你咧講下就走過嚟，其實你係擺明係騷擾人啦。唔係我感興趣。你係咪騷擾人先？因為同你傾緊㗎嘛，你好冇禮貌咁就走咗啦。哦，點解咧？嚇？我嘅自由嚟㗎嘛。嚇？你冇禮貌喎，你就覺得係冇禮貌。你冇禮貌，你仲話你自由？咁如果你自由嘅話，你最近好似喺呢口殺人嗰個都係自由嚟嘅喎。你覺得我同你傾偈同殺人係相提並論嘅事情？你做呢啲嘢就話自己係自由，你做咗一啲唔應該做嘅嘢就係自由。咩叫唔應該做咧？你毫無禮貌就係唔係好應該嘅事咯。咁我嘅本質，我覺得你本質就係冇自由，即係冇禮貌咯。你把口就係中意講人咯。係咪咁樣啊？冇基於一啲。你冇禮貌就係自由。我係你影人就係自由。我中意。但係你又話叫人哋報警咪報警咯，又係自由。你做錯事就話自由，殺人就話自由。你咁樣咧，其實係唔應該嘅，係咪啊？不過我諗你要認真諗清楚自己所做嘅嘢啦，好唔好啊？我用聖經去講。嗱，如果你係基督徒咧，就唔應該騷擾人。我唔覺得我有騷擾人。耶穌喺聖殿嘅時候拱冧曬啲嘢，咁係乜嘢意思？哦，你話自己拱冧曬啲嘢，就係自由係咪？我講緊耶穌喺聖殿嘅時候都拱冧曬啲嘢。耶穌係咪成日都喺度拱冧人啲嘢咧？咁我係咪成日都係好似你所講咁？所以你而家所做嘅嘢咧，你又將我同人講嘢，又講到唔合法，又講到唔騷擾我哋。基督徒咧應該係保持溫和嘅。其實，但係你而家所做嘅嘢咧，騷擾人咧，要諗諗你同上帝嘅關係係點。我同上帝嘅關係非常之好。咁啊好啊！我愛真理，所以我願意用聖經去揭露任何嘅。上帝睇得好清楚，你今日講緊啲乜嘢？上帝睇得好清楚，如果耶和華見證人真係本於聖經，真係用良心去同人講聖經嘅，我帶咗聖經嚟，點解成班耶和華見證人要散水、要走、要迴避咧？你哋有幾多作為嚟嘅？我路過見到喺公開場合，你唔係路過，你路過就唔會企喺度噶啦。你唔係路人甲嚟嘅，你係預謀嘅。OK。你用你嘅自由咧去騷擾人咧，就唔係基督徒嚟嘅。係嘛？你咁樣做咧，聖經邊度講㗎？其實違反基督徒應有嘅原則。聖經邊度咁講㗎？請教你啊。可能咧，嗱，背聖經你又唔識背，又話咧背聖經係應該要嘅。你講聖經又用斷章取義。係。你舉個例子，我邊度斷章取義啊？耶穌都係拱冧人啲台凳啊咁樣。咁你頭先講緊殺人喎，你頭先講緊殺人嘅例子喎，你將我同你傾偈，隨意傾偈，用殺人嚟到比較喎。你叫咩名話？你叫 Peter 係咪？好似唔係喎，你係莊係咪？你有冇名？你叫咩名啊？你叫咩名？咁你叫咩名？我問你先啊，頭先你講。你問我嘅時候，你係咪應該話俾人聽你自己叫咩名咧？邊個例子要咁樣做嘅咧？係咪啊？邊個例子講？咁邊度有例子話你問我？禮貌咧真係好重要嘅。係啊，禮貌真係好重要。禮貌本身咧，頭先同你講下，你又走去騷擾人，你就話我自由嚟嘅喎咁樣。OK。你咁樣咧就係好唔應該。係嘛？係啊。我聽得好清楚啊。你以前你繼續講咧。我覺得你真係翻返去轉頭咯。翻返轉頭係咩意思啊？叛道教。翻返轉頭係咩意思啊？你叛道教咧唔緊要，你得罪嘅係人。咩叫做叛道啊？我點樣得罪上帝啊？講真，我想問嘢話，你一生都唔會開心啦，係咪？係啊。係啊。你點知我一生都唔開心咧？你又想得到永生，但係又我已經得罪永生㗎咯喎，唔似得你咁樣。好高傲。而家都未知。話自己有永生，咁係我講保羅嘅説話。保羅講乜嘢啊？保羅話：我都未行完嗰條路㗎，仲要繼續努力㗎。喺邊度啊？但係你話俾人聽，你話你永生喎。唉，我諗你真係要翻返去讀下聖經。係咪啊？係啊。約翰福音3章16節，約翰福音3章36節講乜嘢？所以咧，你都係要。其實有聖經㗎，你不如先生你，如果你咁樣騷擾人咧，自己打開聖經睇下先。其實咧，你已經騷擾咗好多次，報警又報咗好多次。咁報警報咗好多次，但係你咁樣做咧，係你嘅自由㗎嘛？你得罪上帝，我點樣得罪上帝啊？我對攞住聖經嚟問耶和華見證人問題，咁樣叫得罪上帝啊？定係得罪你啊？就喺呢個度嘅，你話你唔得罪上帝都冇問題㗎。把口喺你度咧，你話我得罪上帝，但係攞唔出聖經嘅證據喎。殺人都話冇殺人㗎，講大話嘅話，我冇講大話喎咁樣。我咪俾機會你問咯。你翻你把口嚟㗎嘛，自由㗎嘛。而家咪你把口，用緊你嘅自由啦。你係將正嘅就改為錯嘅。舉個例子嚟聽下，邊度啊？我喺邊度有咁做？咁樣嘅人咧，邊度有咁做啊？係咪啊？係啊，我俾曬機會你講，攞出聖經嘅證據來。講曬㗎啦。係啊。我哋走曬啦！你哋知咩人？嚇！我都拉咗你咁耐啦，騷人都冇用㗎啦，冇人理你㗎啦。哦，好啊，好啊，好啊。
好啊，你其實做基督徒唔應該咁樣做嘅，你只係要檢討下你係咪一個基督徒。如果你唔係基督徒咧，就唔好咧騷擾其他人，好唔好啊？真係㗎，黃生。多謝你，多謝你。應該做叛道者嘅，定下嚟。聖經講叛道者咧，好危險嘅。點解你會覺得我係叛道者咧？其實你而家咁樣影咧，可以報警嘅。OK。不過如果你喺度剪接咧，你其實係一個虛假嘅基督徒，清楚咯。多謝你嘅意見啊，慢行啊！